今日呢間屋咧可以話係旺中帶靜嘅。咁我哋嘅豪宅區豪逸裕華庭啦，喺我哋嘅天河隔離，行路可以過去噶啦。咁隔離咧仲係我哋嘅利和商圈同埋我哋嘅南下市場，可以話咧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出街食嘢同埋咧去飲茶啊，好方便。咁我哋呢個陽台位咧係打通咗，做咗我哋嘅呢個空間咧，做咗我哋嘅訂製櫃啦，所以唔怕浪費嘅空間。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河邊啦，可以睇下河景啦，水為財啊嘛。咁我哋呢個廳咧係非常之闊嘅，有5.1米左右嘅長度啦。嗱，呢啲櫃咧全部都係啲收納空間嚟嘅，冇浪費到啊。咁面積加起身有30幾個方，呢個廳非常之大噶啦，坐喺呢一度先感受得到，視頻係感受唔到嘅。咁我哋咧入門嚟呢一度咧喺個入戶花園咧都係有窗嘅，光線咧雖然低樓層，但係唔影響喎。呢啲位置係掛鎖匙啦，放手機、放包包。我哋嘅廚房咧都做咗餐邊櫃嚇，嗱入邊都有燈帶㗎，做好晒好靚。U 型嘅廚房咧都比較大，3、4個人煮飯冇問題嘅。咁用咗我哋嗰啲有我哋嘅消毒櫃啦，都係嗰啲名牌嗱，同埋嗰個爐灶都幫你搞好咗，同埋我哋嘅生活陽台過嚟睇睇啊！嗱，呢個戶型有啲業主咧，呢度打通咗出嚟，呢度做個門，咁佢入邊個空間咧就可以做間雜物房或者細房間，所以咧改動嘅空間係非常之闊嘅。嗱，呢度咧望住我哋小區園林啦，我哋咁多個小區，呢一個小區園林咧可以講話非常之靚嘅。大家如果有興趣睇呢一間屋，可以現場過嚟體驗下啊！咁入邊咧係我哋嘅4個房、3個廁所，其中有2個係套間嘅。如果屋企有長輩咧，都非常之方便喎。嗱，呢一度咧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，做咗咧2段式，而且用嘅係智能馬桶啦。呢一間係間細房，每間房都有10幾個方，而且呢一間得9個方係最細嘅，做埋咗我哋嘅衣櫃、訂製櫃嘅。咁除咗空調冇啦，其他基本有嘅都有，而且咧用嘅係我哋嘅美的中央嗰個風管機嚟嘅。嗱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套間。朝南嘅，好安靜呢間房，望住我哋嘅小區園林。嗱，衣櫃睇睇，都係用返我哋比較柔和嘅顏色。嗱，呢一間係可以做長輩房用嘅。咁第3間可以做小朋友房嚇，我哋簡略睇下。主人房咧就係比較大嘅啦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全部櫃都做好咗，4間房，每間房都有訂製櫃，非常之好。嗱，呢啲邊邊位都冇晒，都係可以俾你放包包啦，或者放嗰啲日常嘅用品。間屋就153方嘅，咁單價咧可以話比毛坯會平啲。如果需要了解更多嘅戶型或者其他嘅樓層啊，再賣嘅毛坯又可以相對比下。有興趣嘅讓我過嚟現場睇睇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